唱歌點樣可以拎走你嘅鼻音呢？其實就有呢個方法。第一就係捏住你個鼻，如果你捏住你個鼻咧，覺得你講嘢咧係聲音經過處理嘅話咧，你試下個肚用少少力。其實咧，只要你個肚咧夠 heavy 嘅話咧，其實你個鼻咧就唔會咧有咁多鼻音㗎啦。因為你個肚唔用力嘅話咧，佢咧就會成個 burden 咧去咗你個鼻度，然後你就可以試下唱歌啦。唱咩咧？就係唱咁記住咧，要留意咧，你唱嘅韻母咧係定係定係E 定係 E， 咁咧捏住個鼻去練習咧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方法。大家咧得閒無事都好似我咁，捏住個鼻唱下歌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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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啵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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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啵 ，even 個摩字有 N 有啲鼻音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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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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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都有好顯著嘅分別㗎。如果大家練習遇到咩問題，歡迎你 InSync Voice 學唱歌，我哋一定會幫到你㗎。記得 follow InSync Voice 嘅 IG、YouTube 同埋 like 我哋呢個 post，再 share 俾呢個 friend 睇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